間先，點解咁多人未嚟嘅？好多人未嚟喎，未嚟喎，先。好，點點名先啊？OK，林國峰、金和兩個字喺度啦。淑英唔見人。OK，金巴石婆婆喺度啦。係啦，愛好未嚟。阿志雲喺度，余雲勝唔見。關金鳳都未嚟。劉淑蓮，玉晶喺度啦。你係咪周玉晶啊？我冇記錯，冇記錯啦，啱啦。好，阿卓峰今日係 absent 嘅，樂希喺度，何欣婷，咁就好齊，咁就開始我哋今日嘅洗禮班啦。大家好啦，其實可以坐前啲嘅喎，冇乜所謂，坐翻前少少，坐嚟前面呢度啦，好唔好啊？坐晒喺正前呢個位啊，係啊，請大家上嚟，好唔好？咁樣咧就開始我第一堂嘅課堂啦。咁咧就有埋樣㗎。哦好，咁我企喺度啦，要好。阿斌仔係咪錄影緊㗎？好，hello，錄影緊，得唔該。咁樣咧就我先講翻啦，歡迎大家咧參加今年嘅洗禮班啦。咁我會係喺呢度教晒咁多堂啦，由而家一路去到12月頭，總共有6堂嘅課程，我哋會一齊喺度上洗禮班嘅。咁我點解要企喺度教咧？一來有部電腦喺度啦，咁其實係做緊一個錄影，咁唔會錄你哋嘅，淨係錄我呢個樣同埋呢一個嘅而家你大家即係喺畫面會睇到成人學道班第一堂罪與救恩，咁就係點解咧？就係方便唔能夠嚟到上課，或者係只能夠上部分實體課嘅弟兄姊妹，都能夠翻去睇翻個片咁樣嘅，咁俾大家有個印象知道啦。咁咧就我哋呢6堂裏邊咧，其實會係做啲乜嘢咧？咁我哋相信呢度大部分嘅人都已經翻夠咗超過1年嘅時間啦。咁根據我哋呢一間教會嘅規矩咧，翻滿1年先至可以受洗或者係轉會加入教會嘅。即係唔想忽然間橫空有一個人咁就話我要洗。咁雖然今朝講到係咁喎，如果你有翻早堂，一陣間你翻5堂都可能出現嘅喎。咁但係咧，即係喺冇特別聖靈感動嘅狀態裏邊咧，我哋就唔會採取呢樣嘢嘅，得唔得？因為真係想你知多啲、諗多啲，唔係即係如果你好認真、好熱切就話啫。但係有啲即刻話我要受洗都可以係好衝動，或者係唔清唔楚噶嘛。咁我哋就唔希望係一個咁嘅狀態。咁喺洗禮班裏邊咧，其實我最需要咧就係清楚自己係咪真係信耶穌，知道基本信耶穌加入教會係怎麼一回事，得唔得啊？咁所以咧，呢個課程啦，其實目的就係想預備大家喺2026年受洗加入教會。預計嗰個洗禮會喺3月至4月左右嘅某一個禮拜六或者禮拜日。咁因為咧要借地方啦，要 book 場啦。咁我哋試過就去香港仔浸信會嗰度嚟到去做洗禮啦，亦都試過去香港潮人生命堂。我哋比較多會去呢兩個地方。仲有咧就係喺門口，我哋試過喺門口嘅，得唔得啊？咁總之俾你知道啦，喺歷史裏邊真係發生過呢啲。試過去海邊嘅。咁我哋應該唔會去海邊嘅啦，睇呢度嘅狀態，得唔得啊？海邊咁輪椅推落沙灘咁就
喐唔到㗎啦嘛，係咪嚇？咁啊真係有唔同嘅演繹嘅，就係原來即係聖經嘅教導咧，喺任何地方，我哋清楚自己係我要跟耶穌基督跟一世㗎啦，咁就可以透過呢個洗禮。咁但係會講點解會係點用水嘅咧？唔用灑浸米喺呢個頭度就叫做洗禮啫，係咪？灑米禮得唔得咧？唔得㗎原來。咁啊，又係第日會慢慢講。預備呢一個洗禮，大家要清楚自己信啲乜，信耶穌咯。咁信耶穌係咩嚟㗎？咁可能你係講到一啲，又講唔到一啲，唔會考翻你嘅，但係你自己要通咯，明唔明啊？即係人哋問你信耶穌，你信啲乜㗎？你信啲乜，你都噏到啊！你唔會話，例如舉個例啊，你話我信觀音，幾好啊，係啊，觀音係朵蓮花嚟嘅，係一嚿雲嚟嘅，我就信咗蓮花咧能夠飄上去喺個雲頂嗰度咯，咁樣咁又聽完之後似是而非，你信觀音定係？睇到朵蓮花，呢啲唔知啲講到一嚿嚿似是而非，咁人哋都覺得你唔可信啦，你自己都未必真係知道。咁所以咧就係有呢個，就唔係話要有啲學術研究，觀音咧係公元幾多年嘅某個人發生咩事啊？邊笪地方你有幾多百萬人？唔係呢啲咁樣嘅數據資料，得唔得啊？點解你信搭970能夠翻到華富村咯？點解你信4號巴士能夠去到華富村咧？係咪啊？即係一個咁嘅問題。係啊，我搭過咯，係咪啊？我搭過要嘟八達通咧，其實咧就嚟到有個站叫做華富商場，你都噏到啊嘛，得唔得啊？即係你唔會話完全我齋信㗎咋，我唔理總之就倫敦有個巴士4號一定嚟到華富村嘅。然後聽完之後，其實你係咪？你唔係就唔好講到咁大啦。喂，你係咪信耶穌㗎？你唔知你就唔好亂噏啦。即係嗰隻，明唔明啊？第二咯，受洗咧都係加入呢度嘅教會嘅。呢間教會叫咩名啊？大家知唔知啊？叫咩名啊？潮人生命堂係咪啊？咁啊，第日會講下咯喎。呢度嘅名最長嘅日子咧20幾隻字。而家咧全名啦，講全名啦，好唔好啊？基督教華富村潮人生命堂11隻字嘅。不過同時平時咧，我哋通常有個簡稱2個字搞掂，叫咩啊？係啦，華僑易記啦，係嘛？即係我哋而家唔會咩香港匯豐銀行，只要問你有冇去匯豐啊咁咯，係咪啊？即係我哋會有啲簡稱。咁但係咧，你都知下你間教會係乜教會啊？人哋問你華僑係咩嚟㗎？總之係教會啦，關你咩事啊？喂，你會唔會去異端㗎？會唔會去邪教㗎？係咪佛堂嚟㗎？關你咩事啊？唔得㗎嘛，一嚿嚿係咪啊？你都知多少少，你係加入咗一間乜家伙嘅教會，好嘛？就係呢一個課程嘅目的啦。好啦，有要求嘅喎。第一，每一位上洗禮班嘅人，去到最後嘅時候，完咗課堂嘅某一個時間啦，例如可能1月裏邊啦，好唔好啊？唔使而家咁驚嘅，晚晚瞓唔到去到1月唔使嘅。請你交一個得救見證，即係你都講下你點解信耶穌，你點解嚟咗呢間教會，點解你想受洗，都有文有路啊，明唔明啊？你話牧師啊，我唔識字喎，唔使驚，每一次咧課堂都有啲後生嘅人嘅，後生嘅人咧就自動有呢個使命㗎啦，就係幫助其他長者做呢個筆錄員或者係撰寫員，而家好方便㗎啦，你放部手機喺度變晒中文㗎啦，不過都幫手執漏下，係咪啊？咦，阿婆雖然同我分享佢信主，不過佢用咗20分鐘去講佢嘅仔幾靚仔，咁我都即係精簡少少啦，修飾翻少少咁就得啦，好唔好啊？希望咧都幫你整理你自己信耶穌，同埋如果你真係洗禮，都俾人識下你啊，係咪啊？俾人識下你，原來我個名叫國峰咁係嘛？都知道下係咪啊？咁互相有一個基本嘅認識，因為返教會嘅人信耶穌時間有唔同，唔係個個都好熟我哋。可能咧，如果你返開某個崇拜，成日坐個位咧，面善嘅係嘛？但係你貴姓嘅咧？
你係咪華富村㗎？係咯，你點解信耶穌嘅？我哋都有一個基本嘅互相認識，就係呢個得救見證嘅作用啦。第二，要背一背使徒信經嘅，哇！聽到背嘢，大家咧就即刻神都上腦。可能咧呢啲後生嘅得啦，我背咗啦一早使徒信經，我第日會解釋點解要背。不過唔係要逐字不漏，係背到起碼個概念，口噏噏你噏到，唔會人哋噏一啲類似嘅嘢，話啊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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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南無阿彌陀佛啊係啊，嚟自聖經啊，你唔會咁樣亂晒大龍啊嘛，明唔明咧？使徒信經可以話係信耶穌基本信仰嘅雞精版，你知本聖經幾厚㗎啦，係咪啊？雞精版咁啊，百零隻字搞掂晒，明唔明啊？咁我之後會慢慢去教嘅，得唔得啊？亦都咧，你確認真係委身呢間教會，你話受洗加入呢間教會，你唔係話得啦，其實我求其揾間教會翻下㗎咋，中意咪翻下嚟咯。如果嗰日區議員有旅行，我就睬佢都有味㗎啦。咁有時就梗係會未必翻到，但係唔係咁 hea 啊，咁求其咁是但。你真係覺得我認同呢間教會所諗所做嘅嘢，我 buy 佢。正所謂如果用而家嘅俚語就係，我好認同，好想同佢一齊去經歷呢個信仰嘅。舉個例，大家知唔知呢間教會係社區型嘅教會啊？都知啊，你話我唔中意㗎，我覺得信耶穌應該係一班有錢人嘅教會。我要去到咧，真係攞住杯紅酒，啷下傾信仰。我覺得呢啲係最基本嘢咯，咁樣咁可能咧你就去錯地方上錯堂啦，明唔明啊？牧師，以後我要教會有個酒櫃，個酒櫃咧要有咧與別不同嘅威士忌。啲紅酒咧要講緊邊一年嘅某一個法國嘅原地嗰個得獎作品，呢啲先至叫做信仰嘅內涵啊嘛。咁可能你去錯教會啦，明唔明嘅意思啊？我就係想講緊呢一樣嘢啫，好冇？好啦，咁啊，點解人需要救恩啊？咁多位有冇諗過啊？點解你要信耶穌啊？係咯，嗱，因為我而家講翻基本嘅信仰咯喎。嗱，雖然我知你哋都信耶穌，不過有陣時你信耶穌又糊糊碌碌、求其咁啊，人信我又信啦，係嘛？有冇完整地理解一次？因為你唔清楚自己真係信耶穌，講唔到洗禮嘅，明唔明啊？你即係一年班你都冇讀，開學禮你又冇開，你就話我要畢業咁，唔啱聽嘅，明唔明啊？你都有一個進程。第一個門檻最需要知道嘅就係你清楚你係一個基督徒，得唔得？嗱，再講多次，唔係考記性，你清楚自己。嗱，舉個例，你清唔清楚自己係中國人？有冇人自己覺得自己唔係中國人㗎？嗱，望落最唔似中國人嗰個咧，就應該係呢個嘅，係冇？我樣啊，我樣最唔似中國人嘅。有冇人覺得自己唔係中國人㗎？冇啦，係咪啊？唔會話我冇記性啊，我唔記得自己係咪中國人。我諗應該冇呢個問題嘅，係咪啊？即係在座當中最多係答得慢啲嘅啫。嗱，同樣都係洗禮班，唔係要記嘢背嘢，得唔得？係你清楚自己係一個基督徒，得唔得？得啦，嗬。嗱，喺聖經裏邊講紅色嘅字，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唔好啊？一齊讀一讀，係咪？紅色嘅字，準備1、2、3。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上個星期咧，我就參加一個祈禱會，嗰個祈禱會咧就介紹一個戒毒嘅機構。唔知你知唔知道，基督教喺香港嘅戒毒層面係享負盛名嘅，喺國際都享負盛名。因為嗰個機構，即係我啱啱上個禮拜聽就係出名唔用藥物，唔用任何治療，只靠祈禱、睇聖經去戒毒喎。大家知咩叫吸毒係咪啊？有冇人唔知咩叫吸毒㗎？冇啦，係咪啊？
佢就靠呢樣嘢係好匪夷所思嘅。對於好多人嚟講，嚇唔食藥唔俾治療都戒到毒，俾埋都好多人戒唔到毒，有啲人一生嘅毒癮，但佢就係用呢樣嘢，只靠福音。咁嗰個弟兄過來人啦，我哋叫做佢企上嚟，好眉好貌，大隻過我。佢話：我吸咗14年毒，上帝幫我戒咗毒，我10幾年冇掂啦。我而家喺嗰個機構度啦，佢講佢喺機構度服侍翻其他喺毒癮裏邊嘅，佢就好深感受。佢話：我好知道乜嘢叫罪，咩叫罪咧？想做嘅做唔到，好討厭唔想做嘅就做鬼晒。即係咧，我唔知你有冇遇過有毒癮嘅人啊？啊，知唔知偷呃拐騙係錯啊？你知唔知偷呃拐騙係錯啊？知嘅喎，不過你會去做喎。哇！毒癮起啊，個罪惡嗰個邪惡嘅心一起啊，乜都唔理嘅喎，係嘛？想唔想做孝順仔孝順女啊？想嘅喎，但係做唔到，明唔明啊？你話牧師我好眉好貌，冇生沙虱，但係我都冇打家劫舍，冇做呢衰嘢啊？點解我有罪咧？其實每個人都係嘅，想做好啲做唔到，做到嘅一早做到㗎啦，明唔明啊？每個人都有啲嘢做得好㗎。舉個例，我雖然好衰格，但係我好孝順父母㗎咁樣。咁對於呢個人嚟講咧，孝順父母冇難度嘅，明唔明啊？但係做其他嘢咧，心裏邊嘅邪惡咧就控制唔到。每個人都係咁㗎，我話俾你知啊，總有一啲嘅位偏離咗方向，就好似射標靶，有冇玩過掟飛鏢啊？有冇見過人掟飛鏢啊？掟極都唔中，唔中個紅心啊，硬係爭啲，今次得，下次又唔得啦。嗱，罪就係咁嘅情況啦，明唔明啊？每個人都有佢嘅弱點，心裏邊嘅邪惡、歪念，總係做唔到。嗱，當然，如果用頭先吸毒嘅例子，對於佢成個人生非常鮮明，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有好多時得我自己心底裏邊係知道邪惡。最近咧 ViuTV 做緊一套電視劇集叫做《絕命法官》啊，唔知你有冇睇咧？我覺得好睇嘅喎。哇，講緊個法官喺嗰個劇集裏邊咧係鐵面無私嘅，明唔明啊？而且好幫弱勢嘅人嘅，點知自己個仔犯咗法，撞車撞死咗個黑社會大佬個仔啊！佢就嗱最初咧，佢知個仔撞車撞死人咧，係帶個仔去認罪啊。點知去到準備認罪，收到風弊，原來撞死咗條友咧係個黑社會大佬個仔，而我啱啱判咗嗰個黑社會大佬入監獄。明唔明講緊咩啊？即係個電影橋段嚟㗎。哇！我呢頭舉個例，我判咗你入監，然後我個仔撞死你個仔喎，咁我仔入監會點啊？渣都冇啦，你明唔明啊？仲唔有仇報仇？喺出邊你惡啫，死人法官入到去我仲唔容咗你個仔，咁就開始邪惡啦。佢唔想㗎，佢想行得正企得正，呢個係佢嘅宗旨嚟㗎。佢唔得啊，佢諗唔到辦法出盡邪惡嘅方法去保護佢嘅仔。出於好意嘅喎，出於簡單，即係每個人犯罪都有理由嘅喎，你明唔明啊？我打我仔，唉，我唔想打佢啊，不過佢衰格啊嘛，明唔明啊？鬧老豆老母，我唔想鬧佢，不過忍唔住啊嘛，係咪啊？嚇，敲詐其他人，唉，邊度敲詐佢仲衰格啦，敲詐得仲多啦。我哋總有理由去偏離方向，做咗唔應該做嘅嘢，應該做嘅卻唔做，係聖經寫㗎。喺羅馬書同埋雅各書分別都講咗呢種人性嘅真相，明唔明啊？呢個就係罪啦。人若知道該行善唔去行，這就是
他的罪了。嗱，我哋還好易嘅，舉個例，我見到你啦，當啦，好嘛？我見到你成日咧偷偷摸摸咧就順手牽羊偷嘢，我話你咧就天下無敵嘅，話自己咧就藉口多多，係咪啊？會係咁嘅喎。嘿，你都唔識教仔啊！我教仔啊，真係冇你咁蠢啊！咁樣，但係點知我喺其他地方咧可以好衰格，明唔明嘅意思？所以咧，紅色字呢句經文好重嘅，唔係你行善睇到人哋唔行善就天下無敵，係你有啲嘢好唔想做，但係你知應該要做，你唔去做。相反地，你知唔應該咁做，但係你係中個頭去做，得唔得？人若知道該行善唔去行，這就是他佢好過人嘅他的罪了，好冇？嗱，呢個就係聖經裏邊講到啦。又或者我知道咗神好偉大啦，嗱，好多人都係咁喎，特別翻嚟呢個教會咧，好多人都話：唉，我知牧師你個教好好，又派飯俾我哋，又幫我哋呢樣嗰樣，啊，真係好好，我唔信。有冇聽過呢啲啊？我成日聽過喎。唉，你知啦，牧師，我拜開祖先噶嘛，呢個唔錯唔錯，不過遲啲先啦咁樣。嗱，如果主耶穌基督翻嚟咧，佢係唔得救嘅喎，明唔明啊？你明嗱？你明唔知呢個上帝何等偉大良善，你保持距離。所以咧，你夠膽嚟上洗禮班咧，我欣賞你哋嘅，願主幫助我哋，好唔好啊？罪嘅結果係咩啊？喺羅馬書第6章講到，因為罪嘅工價係點啊？最撚尾隻紅色字係咩啊？牧師個個都會死啦，你方你唔死咩？係咪啊？嗱，原來我哋繼續講落去，我哋係有救恩嘅。呢度呢個死絕對嘅死亡意思，嗱，每個人都會死嘅，係咪啊？即係我哋而家望落啦，綠色衫呢個好似有排都死唔去啦，睇你有排獻世啦。喂，好難講㗎，人生無定㗎。喺例如加沙呢個地方之前喺裏邊嘅宣教消息話翻出嚟，成個地方啲人係等死嘅，因為嘢又冇得食，隨時有炸彈抌落嚟，唔知幾時掌控生命。但係呢個想講咩咧？唔係就咁話死咗，係與神永遠分離，因為死咗之後都唔能夠去見到上帝。嗱，原來無論信耶穌同唔信耶穌嘅人，死咗之後都唔係一了百了嘅，得唔得？根據聖經嘅教導，死咗之後，信耶穌嘅永遠喺一個無罪嘅狀態裏邊同神連結，而唔信耶穌嘅人咧，永遠喺一個罪嘅狀態裏邊與神隔絕。我哋咧，中國人最簡單㗎啦，就係覺得好心有好報，好心嘅人死咗會上咩啊？上咩啊？上樓上啊？上咩啊？上天堂。咁唔好心嗰啲死咗落咩啊？唔係落華朝喎，落地獄，係咪啊？嚇！但係聖經裏邊的確係類同咁講嘅，相信耶穌嘅人能夠去到上帝嗰度，我哋叫天家或者天堂，係類近啦。有啲嘢唔似㗎，先講翻清楚啊，好唔好啊？而唔信耶穌嘅人咧，永遠與神隔離，喺地獄裏邊唔能夠解脫佢罪。嗱，你有冇試過做啲嘢揼晒心口，好罪疚、好鬱結啊？永遠都係呢個狀態，你唔能夠再做任何嘢去挽回、去彌補、去令自己好過啲都唔得。咁嗰個就係永遠與神分離啦。永遠與神一齊又點啊？唔會再揼心口，冇嘢再後悔同鬱結，你都唔會再做啲衰格嘢，唔會再做啲嘢令自己愧疚或者傷害其他人，係唔能夠再傷害其他人。當我上到去咧，即係同阿志去打交咧，打完一場好開心咧，係唔會口腫面腫嘅，明唔明啊？我冇辦法傷害你，你冇辦法傷害我，
就係天堂嗰個狀況。哇，好神奇喎，係咪？而家梗係唔明啦，你試下俾我揼一錘啊，係咪？我唔會俾你揼翻我一錘㗎，人係邪惡㗎嘛，係咪？我試下揼 Sammy 一錘睇你噴唔噴血啦，但係你唔會俾我唔會俾你揼咯，就算你揼唔到我噴血都係咁衰格㗎嘛，而家得唔得？所以咧，罪嘅結果係永遠同神分離。從前你哋同上帝隔絕，心思與神為敵，行為邪惡，明唔明啊？就係心底唔好，行出嚟又衰格。哇！如果真係喺罪嘅裏邊，你唔認罪嘅話，原來永遠喺呢個狀態裏邊，死咗都離唔開呢個狀態，好慘啊！明唔明嘅意思啊？如果死咗真係一了百了就好啦。調轉啦，我哋信耶穌嘅人死咗咧，所有地上做嘅怨恨一筆勾銷，在天上唔會再有呢種狀態出現，係咪好幸福啊？明唔明啊？唔係淨係話上到去無比福樂啊！哇，以後冇病冇痛，又真係冇病冇痛喎。仲有，我唔會再傷害。嗱，舉例啊，我老豆就死鬼咗噶啦，真嘅老豆。啊，呢句唔係講衰嘢嚟嘅。我爸爸喺天家上面嘅，我同佢在地上嘅恩怨情仇一筆勾銷。我覺得我爸以前成日傷害我嘅，又打我啦，又向我鬧粗口啦，又對我好刻薄啦，又侮辱我。上到去佢唔會咁做，亦都冇能力去再傷害我。而且我哋兩個係彼此相愛添，好唔好啊？好好喎，得唔得？好啦，咁啊講完罪嘅代價，咁啊講下啦。頭先講咗咯喎，哇！我哋好想脫離嗰種罪嘅狀況，係咪啊？即係我哋都好唔想傷害我哋下一代啦。舉個例啦，好唔好啊？哇！但係佢咁衰格，真係忍唔住手，真係想中佢幾拳。舉個例子啦，好唔好啊？但我跳脫唔到呢種狀態。哇！當然可以見心理輔導，見教育學家教我點教仔，係咪啊？調節好啲嘅啫。跟住我仍然對其他人衰嘅喎。我冇見過，起碼我在世，我冇見過一個人能夠透過睇書、見輔導、學習、上堂、見老師、揾埋博士去教，而佢嘅生命係完全脫離冇晒邪惡嘢。人係不能自救嘅。我哋得救係本乎恩，紅色字嗰度咁講，本乎上帝嘅恩典咁解啊，純粹白白送大禮嘅。即係我幾多錢都好，我買唔到一嚿嘢嘅。喂，我覺得呢張凳好舒服喎，我想買呢張凳啊，幾錢啊？冇得買嘅。有冇遇過啲鋪頭咧，好有性格啲老闆咧？哇！呢樣嘢好古董，好正啊！老細有冇得買？冇得買嘅喎。咁你又擺出嚟咧？唔俾啊？鋪頭我嘅。係咪？有冇遇過啲咁嘅情況啊？有嘅喎，好有性格。耶穌話：我哋唔能夠靠自己脫離罪嘅狀態，只係靠咩啊？因着咩啊？因着信啊！哇，咁着數嘅，係嘛？去到間鋪頭，幾錢？我俾，我有錢，唔買嘅喎，好想有喎。哦，你信啊？你欣賞啊？我送俾你啊！非買品。你接受我就送俾你，信耶穌就係咁，所以永遠都有信耶穌呢個字咯，明唔明啊？就唔係話你嚟到要背嗰啲幾多次聖經，好似背佛經嗰啲咁樣，係咪啊？咁咧你背咗777次你就得救啦，冇呢樣嘢嘅喎，得唔得？係因為信，唔係出於自己，係神所賜俾你嘅，唔係出於行為。不過咁。信耶穌應唔應該有好行為啊？應該，因為我哋喺度學緊完全冇罪嘅狀況，應該點？以前我控制唔到自己有成癮行為，今日我學有一個好行為，唔係為咗自誇勁，係神嘅作為喺身上。我靠住佢，就好似我頭先講毒癮係咪啊？靠住耶穌戒除呢個癮，呢個癖。哇！當時嗰個吸咗毒10幾年嘅弟兄咧，同我講咧，呢頭拍晒心口同老豆老母講：我冇吸毒，我冇偷你錢。嗰頭就再偷第二次嘅咯喎，毒癮起啊！
求其攞到100幾十去索一索都好啊嘛。唔知咧，你知唔知道咧？其實偷百零蚊就可以索一啖噶咯喎。索咗先講啦，戒咗幾個鐘，冇咁辛苦先啊嘛。即係完全失晒心慌噶喎。做好行為，呢個世界人人都得嘅，做俾人睇啫嘛。我背後幾衰格唔攞出嚟，我做好嘢俾人睇咪得咯？有幾難啊？係咪啊？係會自誇，係會話，誒唔使你讚，唔使你讚，我應份嘅，我應份嘅，心裏邊我做得好，我自我感覺良好，我都滿足啊嘛，係咪啊？大家慣唔慣講好嘢唔講衰嘢啊？一定係咁噶嘛，係咪？啊，阿玉晶，講下你平日點幫人好唔好啊？朗朗上口，你會講到嘅喎。但係如果我話 Samuel，講下你平日幾衰格好唔好啊？嚇，冇嘢講喎。又或者好熟好熟，咪講啲多你聽咯，明唔明啊？實係咁嘅喎，係嘛？你買咩餸叻啊？你買魚你叻唔叻㗎？嘿，我好識揀魚嘅，嗱我教你咁樣。你唔識你話，嘿我唔係好識嘅。揀菜咧，揀菜我叻，係咪啊？你會唔會帶人去揀魚？但你揀魚唔叻㗎？唔會嘅，人一樣係咁。好啦，耶穌基督為咩啊？我哋一齊讀羅馬書5章第8節好唔好啊？一齊讀一讀好唔好？1、2、3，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們死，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嗱，我哋真係做咗好多衰格嘢，神唔係話得啦，當睇唔到，冇事，唔得噶嘛。神係公義嘅神嚟噶嘛，我哋係戇居居四圍亂咁做，得罪神好多嘢噶嘛，得罪人得罪神係咪啊？唯有耶穌基督喺我哋仲好衰格嘅時候，為我哋點啊？為以佢嘅死代替我哋嘅死啊！神嘅愛就顯明，我就係信呢樣嘢嘅啫，得唔得？我信耶穌基督為我死，我願意相信神，求神寬恕我。簡單到冇離晒大譜，簡單啲咁講，就係因為靠乜都唔得啊嘛！你有幾多錢，你冇錢都幫唔到自己啦，你只能夠靠耶穌認罪悔改，接受耶穌基督嘅救恩。好，讀埋呢一句，好唔好？紅色字，1、2、3。我們若認自己的罪，上帝是信實的，是公義的，必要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嗱，信咗耶穌，學做好人，唔係要做到好好，令人覺得我好好，唔使討好人，更加唔使討好自己。認自己嘅罪，上帝應承過嘅，佢一定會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人生好多嘅污穢。所以信耶穌係咩啊？認罪悔改，接受耶穌基督為我死，承認自己係罪人。只要我哋心裏邊相信，就可以被上帝稱為義，義即係無罪，得唔得？口裏邊承認就必得救，好冇？罪就得到赦免，被稱為無罪，上到天堂。啊，呢個人冇罪啊，有冇案底啊？冇啊。嚇，咁衰格都冇？係啊，佢信耶穌咯，得唔得？係咁嘅喎，好冇？成為新嘅人，從此唔好再俾過去一啲唔舒服嘅嘢捆綁你嘅人生，放過自己，放過其他人，特別係長者、老人家咧，去到年紀大咧就好可愛噶啦，好似咧呢一世冇得罪過人咁嘅，其實唔係咯，得唔得？不過真係放過自己。從前我哋同上帝隔絕，而家同上帝 friend 翻啦，做翻好朋友。我哋乜嘢都可以同上帝講，乜嘢都可以靠上帝去勝過一切，好冇？我哋成為神嘅兒女，佢一定會保護我哋，幫助我哋得着呢個永遠嘅生命，好冇？嗱，呢堂就係講呢樣嘢啦，即係重新確認你信耶穌啫。
好冇？嗱，好落堂啦，阿師母喺度微微笑對住我啦，已經過晒鐘啦，主席都出埋嚟啦。請大家知道呢一堂之後咧，我會開翻個群組，大家有問題可以喺上面問嘅，好冇？如果你有 WhatsApp，我會加入去，冇唔緊要，唔使加噶啦，得唔得？咁咧就下個禮拜第二堂，好冇？好，落堂，拜拜。唔好意思啊，機關槍式嚟到教堂上堂啦，冇辦法啦。好。交俾阿斌仔你處理個 Zoom 啦。